嘟嘟嘟嘟，咦？我係記唔記得咗我啊？我係兔仔啊！兔馬豬又成為2喎，加多咗幾多樣呢？旅行、遊戲，咦？升多咗喎遊戲，卡通、故事、作卡通，咦？作卡通就要講下啦。嚟緊呢，作卡通就係一個作卡通嘅，有請 Melody。我哋每日星期5至日都會睇嘅嗰條片就叫有請 Melody 講。Hello， 我係負責作卡通片嘅。咁你哋都想知嚇？嗱，我就負責講嘅。咁以前都冇我嘅，但係遲啲，我會有個新員工嘅。嗱，有請我哋而家卡通。有史迪仔同埋嗰個老虎啦，咁而家我都會有一樣幫手嘅，我就要揾佢，邊個肯幫我做卡通片嘅？咁各位觀眾快啲坐喺度幫手睇邊個幫我做，邊個肯幫我同我一齊嘅？我中意2個人一齊，咁你哋覺得點咧？嗱，我哋現場就揀，等一等先。我哋而家啲飛，啲人就嚟晒咯。嗱，分別係我哋都係想做2樣嘢，為你好啫。咁你覺得點咧？嗱，我哋今集就講作卡通片嘅，你估下講咩？我哋第一集。我哋就係奇怪的世界，奇怪世界嚟嘅。你估下第一集，哇！諗住想講咩？嗱，主演嘅人請你同我出嚟。主演分別係有老虎仔，有請主演嘅。Hello， 我係老虎。Hello， 我係老虎啊！嗱，Hello 你好啊！你係負責作，我係負責去嗰個奇怪世界主演多士嚇。咁你有工作係咩啊？我記得你變一隻鬼，唔係就係會有啲神秘嘢去咗啲邊個嘅。你個工作負責咩㗎？你一齊幫手嚟探索。哦，原來咁。好，咁跟住我哋做卡通片咧，有請主演，有請嗰隻哆啦 A 夢，係咪？我唔係講故事嘅哆啦 A 夢，我係嚟奇怪世界主演嘅。有請，多謝晒，恭喜晒。好，跟住有請我哋一個世界有請。我哋有請呢個人，但係我都唔知佢叫咩名，係比卡超嘅朋友。有請佢個戲裏面就叫咩名，同埋佢都介紹我係大肚腩。原來主演係大肚腩。哇！你隻口原來有隻手揞住個口個，因為我要有隻手揞住個口先方便啲啊。係咁啊！原來大揞口啊！你又知嘅，係咁先啊！到時我哋有請兔主演，就請兔馬豬啊！雖然升咗2，我負責嘅。我有請保安部嘅，佢個工作係我揞住把口負責變一隻唔知係奇怪嘅嘢。有請保安部額外介紹兔馬豬友誼主演開始。Hello， 我係負責演員嚟嘅。咁你覺得點㗎？嗱，到時我就會出英文名。你個工作啦，保安部。原來保安部係咁啦。好，我哋跟住有一位紅豆包。Hello 啊，紅豆包，我負責講旅行嘅。
奇怪的世界有人請我多多指教，係咁先。好，我跟住就交翻俾媽咪啦。有問題啦，梗係冇問題啦，我買㗎。跟住仲有史迪仔，史迪仔同埋兔仔。好咧，我係兔仔，我係負責同馬豬肉嘅。好啦，我而家交翻俾史迪仔，我係史。咁呢個工作係咩？同兔仔，我哋係一個我哋係女朋友同埋男朋友嚟嘅嗰個角色。原來係講你哋工作啦，去探索。原來係咁，3個人探索，係咁先。到時見，仲有另一個嘅，都係冇嚟嘅。仲有一個，我哋會做魷魚遊戲嘅角色，就係、我哋有請平靜先生，同埋佢個角色係講平靜，同埋有個科目，同埋有個蛋嘅飛龍角。Hello， 我係平靜先生，我係教你哋平靜，到時玩僵屍奇怪的世界，教你哋平靜係咁先。Hello， 我可以飛嘅，我自己飛咗等我自己贏，我就想做個好快贏嘅人。好，咁嗱，仲有冇人咧？聽到我哋主演嘅名都冇啦。我諗主演仲有一個叫藍色，哇 ，hello， 藍色，你可以叫我做嗱，我就會負責幫手㗎。我就係都係探索，我就係變一隻鬼同埋玩一隻好奇怪嘅嘢，我就講啲奇怪故事俾人聽。我個工作就係奇怪故事，而主演仲係我就負責扮細路仔。就咁先啦。我哋今集第一集就講探索，我哋第一集就講探索嘅，係咁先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奇怪世界，有請主演藍角、紅豆花、大肚腩、兔仔、愛狗、平靜先生、哆啦 A 夢、大老虎、史迪仔等等，跟住有請，好，開始演員3，開始卡通片開始，我哋今集就講探索，第一集就講每日星期5至日都會有得睇。如果中意睇就 like and subscribe 俾啲機嘛，記住 follow 我 channel 啊。好，而家開始啦，唔講咁多啦。3、2、1 go！ 係咪地震咧？哇！哎呀！聽到地震聲嘅，做咩咧？我部就話睇嚟有啲地震喎。我上去先，我都要上去揾㗎嘛。我去揾先啦。咩事啊？我喺度頭先有啲好怪聲嘅，我都唔知發生咩事喎。係咁咪咁，有請好。但係我都唔知發生咩事。等下先。水哥哥，你覺得冇乜？水細佬，你覺得點㗎？你咁細個做唔做緊廣播啊？梗係做到啦，冇問題。開始啦。咩聲嚟㗎？應該有鬼啊！鬼唔走。我撳響鐘啦，幫你。喂，唔好亂
有乜事幫到你？我都想去探索喎。好，我幫你探索先得，先准去。咩啊？媽咪，你做咩啊？冇事啊，狗狗。狗狗。啊，冇事啊 ，sorry 啊，冇事啊，綠綠。平綠小冇事㗎，平小綠。喂，老公，而家點啊？我咪係探索咯，幫你探索嚟㗎。哦，好啊。睇下先。哎呀，我都教你哋平靜啦。哎呀，有晒嚟㗎，去探索啦。綁布落埋去啦。哇！叫我落埋去做咩咧？唔知喎。聽唔聽到啲古怪聲嘅一陣間？我唔想去啊，總之你哋驚咪驚咯，驚都冇用㗎嘛。哎呀，有鬼聲，唔使驚大家，我教你哋點樣安平靜。你係平靜㗎嘛？阿老正先生，你搞清楚你做咩先而家？我哋都唔知有咩歌添。我哋而家去聽我哋演唱會，輕鬆放下。好啊！咦？許冠英演唱會，入晒去咯！各位乘客，歡迎嚟到聽演唱會。都唔知有冇好睇？你哋都嚟埋嘅，咁多熟人㗎，我哋都想聽下許冠英唱歌啫嘛。但係我哋都唔知幾時喎。我哋都想聽歌喎，原來有演唱會喎。係咯。哎呀，我係愛狗，我係愛狗嘅演，我係一件科龍龍。唉，你覺得點啊？小玲，江小玲，你覺得點啊？唉，賣晒飛咯，咁耐都未有咧。嗱，仲有好多歌嚟啊！行下隊先。哇，出到咁前做咩啊？我哋唔怕㗎嘛。哎呀，仲未有人嘅，哎呀，齊晒咯啲人。而家準備開始唱歌，而家開始準備有歌聽，就係咩歌咧？到底好期待喎！各位，咩歌啊？咩？幾時到咧？係喎，個個人都到晒㗎啦。咦，保安部你坐咁前啊？係啊，我坐前面咋？我坐前面睇演唱會啦。我坐後啲聽許冠英唱歌啦。咁啊點咧？我哋幾時有啊？哎呀，宣佈緊㗎啦，安靜啦。點解咁靜唔講嘢嘅？同你哋係咪講笑就係演唱會？奇怪世界嚟㗎，梗係安靜啦。咁你唔安靜咪唔開始咯。佢已經準備定咯。開始啦！哇！我哋一齊，哇！真係有演唱會啊！幾好聽！真係好好聽啊！去咗演唱會冷靜㗎嘛，你又會冷靜。坐晒前邊啦！好啊！有冇咁係半斤八兩啊？首歌點解許冠英唱咧？點解會許冠英唱咧？真係好好笑啊！哇！真係好好聽啊！原來真係有歌啊！哇！真係幾好聽！哇！做咩啊？許冠英演唱會㗎嘛？原來係半斤八兩喎！
手。哇！咩嚟㗎？我哋都聽過啦，原來演唱會。哇！聽完啦，喂，我哋買咗咁多演唱會，使乜驚呢？仲有其他歌聽㗎嘛？原來仲有好多演唱會嘅，原來。喂，仲有一首歌咯。哎，聽兩首歌原來。咦，係咪郭富城啊？到底？真係好啊！唔通呃我哋？郭富城真係好紅啦！真係唔係講笑啊！一首歌嚟㗎。哇，好好睇喎！如果你中意聽呢首歌，就 follow 我啦 ，YouTube channel 加呢機，我哋仲錄緊㗎。會唔會有鬼㗎？哇！郭富城，我見聽，原來係狂野之城郭富城喎。喂，你咁嘈，可唔可以安靜啊？我踢走你啊！唔好踢我啊！救我啊！訂閱我威我，威1000啊！我要1000個啦，同埋1000人啊！好啦，多謝拉我啊！好彩冇俾人捉咋，我一陣先。塞住耳頭佢咯，嗱俾塞啊！遙控，點解你要俾呢個嘢塞我啊？遙控筒啊！我唔要遙控筒啊！你用個假嘅俾我，我好悶啊！喂，咁細聲嘅，可能有鬼啊！細聲咋？哇真係咁，因為啲人唔尖叫咯，好多人尖叫啊！真係唔知啊！哇！演唱會咁快就完咗啦，係啦，多謝各位大家添。佢仲以為會同我哋講多謝添，唱完行啦，走啦，個演唱會都唔好睇，但我哋俾咗幾百蚊啦已經，唉，我俾咗10蚊咋小童，自己俾咪好咯，演唱會有冇咁平呢？唔怪之咁平啦，唔同我哋簽名，我哋買咗佢平位添，唔怪之得我哋有幾個坐啦，可能啲人唔得閒咯，我哋翻去探鬼先。哎呀，就近隔離噶啦。咦？嗰度咩嚟嘅咧？我都係探嘢先。我行
先啦，你哋驚？我好驚㗎，原來會打開嘅演唱會，原來唔使錢㗎，唔怪之你哋自己諗自個自覺啦，係咪原來自作嘅原來，原來我哋自己自作諗嘅免費嘅原來，我都驚喎！大家以前就望下，望下第二度啦，哇！咩嚟嘅咧？哇！咩嚟嘅到底？到底咩嚟㗎？哇！原來佢捉我啊！哇！佢捉我啊！原來佢識捉人㗎！喂，你點啊？冇事啊？我真係頂唔順啊！哎呀！哇！仲起我隻手！好痛啊！好痛啊！點解會科下面黑咗㗎？點解望到咁前嘅嘢嘅？哎呀，好痛啊！哎呀，點解我會搣入眼嘅？唔通係咪？唔通有咩啊？原來好夜㗎，原來要揾啲紅嘢喎！哎呀，好痛啊！大家知唔知咩事？Slime Man，我哋都聽唔到乜嘢喎！我哋而家喺呢個世界點解會咁恐怖嘅？原來真係，喂，係咪有鬼啊？唔通咩鬼啊？係咪唔通探索啲嘢有問題啊？哎呀！有冇事啊？佢到底救我啊！救我啊！唔通變咗隻鬼？有冇可能啫？驚乜啊？哎呀，好恐怖啊！嗰啲叫聲，唔通真係有鬼？離開啦！我走啦！我都驚啊！驚乜啫？好似有鬼咁添。咁耐啦，已經等咗。哎呀，幾個鐘都唔出聲嘅，點啊？有冇事啊？嗰度屎韓小玲，你覺得點啊？我個老公唔見咗而家，全世界人都聽，哇，幾恐怖！哎呀，我唔知有冇事，我特別平靜嘅，我探索先嚇。我好靜啊，陣間變咗鬼都會講究㗎。我都唔知有冇事嘅。你探索，我都唔夠膽喎，幾恐怖！你負責探索嘅工作就去啦。我係平靜啊嘛，你哋咁驚，冇一個都唔驚。做咩啊？哇！做咩？哇！咩嚟㗎？上面有乜啊？我好痕啊！原來我望下先。我跌低咗成個影，乜啊？咩啊？佢唔見咗個頭啊！韓小玲唔見咗個頭啊！兔仔，你老公唔見咗張頭啊！佢而家仲想食你講多次，聽唔到啊！兔仔就話韓小玲變咗隻頭啊，變咗隻鬼啊！睇嚟幾恐怖喎，我都唔敢探索喎，平靜先生都驚埋一份。大家都驚，好恐怖喎，我都可怕。
咗添。我講起上嚟我都邊埋一份，邊個想我食呢？講起太恐怖啦，我都要走啦！你唔好走先，幾恐怖啊！我想問，去到好深山嘅地方，哎呀，就要問酒店啲人，喂，有鬼啊！快啲離開啦！哇，幾恐怖！哎呀，好恐怖！你哋啊，嗰個演唱會有鬼嘅，原來真係，哇！佢哋都變晒啦！哎呀，哇，幾恐怖！閂門先。對，哎呀，好恐怖啊！哎呀，使唔使打俾警察呢？我哋 call 999啦，999有咩事？喂，呢度999。哎呀，有冇事？咩事？哎呀，警察車都嚟埋啦！哎呀，咩事啊？等啖少少先。哇！你食咁少嘢，真係開唔到口啦！我同國華、小玲都可以嘅，我係副小玲負責嗰度有咩事？嗰度有鬼啊！總之你離開嗰度啦，個個都變晒鬼，俾人吸晒啦 ！Oh my god！咁自行交俾我處理先啦。咁你哋企喺門口等我啦。好恐怖啊！我處理佢哋先，我要處佢哋都變晒得唔得㗎？咁細粒，因住小心啊！咁 call 咗警察唔知有冇用呢？我係警察，我嚟警報你哋。哇！哇！做咩啊？做咩啊？哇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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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喂！哇！哇！哇！蒙查查嘅畫面，做咩事啊？蒙查查嘅畫面，做咩事啊？哇！哇！好蒙查查啊！原來佢食我㗎！我去處理，你哋一個二個真係冇晒，頂唔順。哇！哇！個畫面咁蒙查查，砰砰砰！哇！哇！哇！俾人食咗添。好恐怖啊！揸車走先。哎呀，我架警察車添，我揸走佢先。佢哋都處理唔到。我揸咗車走啦！哎呀，好恐怖啊！翻蛇之類添，哎呀，好恐怖啊！探索嚟喎，我都唔想去探索啦！哎呀，做咩事啊，大家？我哋望到你啦，係咪有鬼啊？一齊走啦！你做咩去咁恐怖嘅地方啫？哎呀，好恐怖啊！後尾越深越夜，哎呀，佢後尾揸到半夜三更，都唔知去咗邊度。一個人、二個人都冇嘅，我要打開門啊！睇下幾恐怖。大家你好，我係一個騙鬼。哇！咪嚇我啦！原來係一個深夜嘅地方。Hello， 原來有幽靈鬼喎！哇！哎呀，去晒邊？哎呀，幾蒙查查，我都係翻
去啦。揸翻去啦！嗰度太多鬼啦，可能佢哋都入晒去唔定啊！自從後尾佢哋入晒去之後，大家都揾晒 police 警察，都幫唔到手。如果哎呀，我揸唔到車啦！我都驚有鬼啊！鬼啊！佢哋啲鬼強壯過我哋嘅，用啲氣力翻嚟啊！我都唔知我瞓咗幾多點。哎呀，好難揸車。好恐怖啊！唔通全部人都變晒？哎呀，朝頭早啊！原來頭先我隻鬼。好多，哇！塞晒車嘅朝頭早。我哋翻晒啦。咦？嗰度咪係屋企？原來我間屋企變咗演唱會喎。探索先生經。哇！哎呀，佢哋都唔見晒。哎呀，佢哋都唔見晒嘅，咁恐怖？唔係咁巧噃。佢哋都翻晒，因為佢哋自從之後，無線新聞台突然間去到狂野恐奇怪嘢，我哋就見到呢幾隻嘢睇高升嘅，係咪？佢哋睇演唱會變晒鬼一帶。哇！原來睇咗新聞啊，幾恐怖！因為呢度幾恐怖，所以佢哋變晒鬼。哇！唔係咁巧啊！你所以都變晒黑蚊蚊人。冇錯。而家新聞，請多謝大家收看。如果鍾意睇，記住 like 訂閱鍵。咁我哋探索完跟住點啊？呢首主題曲。願我心我諗，願個個金天做。如果你鍾意睇，你就記住訂閱我啦。主唱紅豆包，願你我好，燈可以身海是無可的事。你都鍾意睇，記住 follow 訂閱鍵，而盡知可以再遠可記。我最揾探索，如最揾如何的更好的人，我可以做到吧？餘生已做新一萬歲，仍可以做到你的好，陪你在以後可深海，如龍的土泉無可分，於是我再發現不見。呢首歌就係作曲Danny King， 作詞 Danny King， 編曲 Danny King， 監製 Danny King， 主唱紅豆包同埋我額外同埋老虎。好，咁如果你鍾意聽呢首歌，呢首歌就叫新河岸的，係咁先，係新田個新，係咁先，或者新有個新都得，係新咪看你一天。如果鍾意聽呢首歌，記住訂閱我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哇！個畫面咁恐怖嘅，原來係假嘅。
嗯